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豹貓鑑定師 Biz 王。咁咧，我知道咧好多養貓嘅新手咧，第一件遇到嘅難題咧就係咧幫啲貓貓洗耳仔啦。咁大家都知道㗎啦，我咧係養豹貓出身嘅，而豹貓咧出咗名係難搞㗎啦。但係難搞都要搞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會教大家一個方法，就算再難搞、再惡嘅貓咧，當你用咗呢個方法之後咧，你下次幫佢洗耳仔咧都能夠得心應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打大佬之前咧，我哋咧都要準備一啲道具啦。咁咧，我哋咧要準備一啲洗耳水啦。咁咧，其實咧洗耳水咧就大同小異嘅啫。咁又有啲有藥性啦，有啲冇藥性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話一般幫佢清潔下隻耳仔嘅話咧，我哋用最普通冇藥性嗰啲洗耳水咧，其實已經 OK 嘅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咧可以準備一啲寵物嘅濕紙巾啦，或者係棉花啦。咁咧幫佢臨尾幫佢清潔下個耳殼咧。咁咧，我哋咧或者都會準備埋咧一啲棉花棒嘅。咁咧棉花棒咧就記得啦，唔好直接咁樣塞落去佢個耳道嗰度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塞落去耳道嗰度咧，會令到佢啲耳屎啊或者污垢咧越拱越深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一般咧，就算真係用棉花棒都好啦，我哋咧只不過咧係幫佢喺個耳殼嗰度咧幫佢清潔下啲污糟嘢嘅啫。咁好啦，道具我哋準備好啦。咁咧裝備咧，我哋必須有一件好重要嘅裝備，就係黃金披風啊！如果冇咗呢件披風嘅話咧，我諗咧，我今日咧都未必可以打得贏呢個大佬。咁咧隻貓咧，我哋會擺喺中間啦。跟住咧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咧要將呢一條毛巾咧冚住佢呢一隻手先，防止佢轉頭呢隻手咧就伸出嚟反抗啦。Sorry， 呢個就咁樣。跟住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呢一邊搬過嚟啦。咁搬過嚟之後咧，呢一度咧記得咧攝實啲喎，攝實啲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將另外一邊咧就包過嚟，然之後咧捲佢一個圈。咁咧，佢而家咧就好似條臘腸咁樣啦。完全咧冇得反抗嘅。嗱，佢隻手咧就算伸出嚟都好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呢隻手就算伸出嚟都好啦，佢都係伸唔到出嚟嘅，都係喺呢度。原因就係你第一個步驟嘅時候咧，有將嗰度咧接住，將條毛巾接住咗佢隻手，所以咧佢就算伸出嚟咧都伸唔到啦。一開始咧，我哋咧反佢隻耳仔出嚟先啦。咁咧其實反佢隻耳仔出嚟咧都有少少技巧嘅喎。你咧要拎高少少喎，你拎高咗少少之後，即係拎高少少啦。之後咧，你咧就可以令到佢哋耳道咧暢通啲、直啲。咁咧，你落啲洗耳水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流落去咧，就會流得流暢啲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會由呢度開始咁樣慢慢流落去啦。嗱，咁咧流到幾多先為之係可以咧？我通常咧見唔見到啊？大家見唔見到啊？通常咧我見到呢啲洗耳液咧，去到佢耳窩，即係見到浮到上嚟咧，即係話咧佢成個耳道裏邊咧都已經有洗耳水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喺佢耳根呢個部位呢度咧，就慢慢幫佢按摩按摩。好啦，當你咧按摩完30秒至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開始迴避一下啦。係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咧嗰一下揈頭咧，就係將佢裏邊一啲污糟嘢咧，全部揈晒出嚟。咁咧，我哋都係啦，用翻啲棉花，輕輕幫佢啱啱將佢流出嚟嗰啲污糟嘢咧，抹翻乾淨佢。好啦，咁咧最後尾咧都俾翻個小貼士大家啦。如果咧你哋屋企隻貓貓咧個耳仔唔係太過污糟嘅話咧，我哋只要每一日用濕紙巾咧幫佢清潔下佢嘅耳殼咧就 OK 嘅啦。咁大約15至20日左右咧，就可以咧用一次洗耳液，咁咧清潔下佢嘅耳道。咁如果真係你隻貓貓係話有耳炎啊，或者係有啲耳悶嘅話咧，咁咧我哋咧就要清潔加落藥，大約咧要起碼都要14日，連續做14日。咁咧你隻貓貓嘅耳仔咧就會好翻嘅啦。大家平時喺屋企又點樣幫啲貓貓洗耳仔嘅咧？咁啊歡迎可以喺以下嘅留言區嗰度咧話俾我聽，同我做一個討論。咁今集咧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咯喎，咁咧
記得準備晒所有道具同埋裝備先好去打大佬啊！拜拜。